04年卷2第10題。咁有呢個 program 嘗試就揾呢條數嘅答案，0.1加0.2又加到5.0加50個數。咁但係發覺呢個 program 永遠都唔會停。咁點解呢？咁咪睇翻個 program 本身就有兩個嘅浮點小數嘅變數 ，s 係個 sum 嚟嘅，等於0先啦。咁如果 x 每次加0.1，再將 x 加到個 s 嗰度，咁當 x等於5嘅時候就會跳翻出嚟唔再做噶啦。咁但係實際執行嘅時候，發覺佢永遠都唔停嘅，做到唔停。咁點解呢？咁答案就係呢個條件 x等於5嘅呢個永遠都唔會發生嘅。咁因為電腦呢係唔能夠準確地儲存一個浮點小數0.1。咁相反，佢儲存嘅呢係1/2、1/4、1/8等等啦。咁於是呢，我以為佢係4.8嘅時候呢，實際佢裝住個數字只係4.79幾嘅。咁我以為佢係4.9嘅時候呢，佢係4.89幾嘅。咁所以對於一啲十進制嘅數呢，係會存在有少少嘅誤差。咁於是今次個 program 呢，我將佢改咗少少嘢呢，就呢個唔再係 x等於5啦，而係 x大過或等於5呢，就叫佢停咗佢啦。咁結果真係會停喎。咁但係得出嚟答案呢，就唔係我哋預計嘅127.5，咁係幾多呢？咁個原因就係電腦唔能夠準確地去記錄嗰0.1。咁所以當我哋以為呢 x 係等於5嘅時候呢，原來個 x 係4.9998。咁所以呢，佢未曾等於5呢，咁所以做多咗一次，咁所以結果答案就多咗個5出嚟啦。咁所以本來嘅127呢，加多咗5，所以結果答案就132啦。